大家好，我係深圳娛樂通，今日帶大家嚟試一間最近網紅嘅頭寮店。聽講愛回家個主持都嚟過呢度整個頭寮，我今日就要試佢哋嘅王牌套餐，85分鐘只係258蚊。呢度最啱頭皮出油、失眠、壓力大或者有脫髮煩惱嘅朋友，全程包括洗頭、頭皮放鬆同埋肩頸指壓。無需俾小費，冇推銷，冇隱形消費，仲有免費雞尾酒同糖水服務，環境又舒適又安靜，真係放鬆到唔想走。你好，歡迎光臨朝天師，林先生，你好。你好。請問有冇預約啊？我哋我預咗㗎啦，有時做呢個頭寮85分鐘嗰個嚇。我哋呢度坐下先嚇，呢邊。呢邊坐下。今日預約咗做85分鐘網紅頭寮，我哋王牌項目嚟嘅。咁同你介紹下我哋呢個項目呢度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呢，佢就係3種唔同功效嘅頭寮包埋一齊做嘅。咁佢分別係有茶膚水循環，佢嘅功效呢就係防脫髮、控油、清潔嘅效果嘅。仲有第二 part 呢，就係我哋頭部撥筋，就係放鬆我哋頭皮經絡。平時呢捱夜或者頭痛嘅人群呢，比較啱做嘅。仲有第3樣呢，我哋係薑膏去濕氣嘅。就呢3種唔同功效嘅頭寮包埋一齊做嘅，85分鐘。咁呢度就係美團上嘅收費，同埋有咩項目可以做嘅。咁記住可以試一試呢度嘅網紅嘅頭寮啦。呢度嘅環境呢係好舒適，同埋覺得好安靜嘅。咁佢有單人房啦，有啲雙人房啦，同有啲5人房添嘅。咁呢單人房呢就夠晒私隱啦。雙人房咧就適合情侶嚟啦，5人房成班朋友嚟都可以啦。咁呢度就係啲按肩頸嘅地方啦，同埋梳頭嘅地方啦。因為咧只有單人房先有呢啲咁嘅啲按摩椅啦，雙人房同埋5人房係冇嘅。所以如果你有雙人房咧，就會出嚟呢度按肩頸啦，同埋梳頭啦。到啲技師咧，每次用一啲用具咧，都會消咗毒先嘅。咁而家呢間咧就係單人房啦。咁你見到咧啲床單咧都係一次性嘅。呢一間就係雙人房啦。咁你見到咧都好整潔啦，同埋啲床單都係好乾淨嘅嚇。咁記住啲床單咧都係一次性嘅嚇。咁呢一間咧就係5人房啦嚇。好適合成班朋友嚟一齊做頭寮啊嚇，同埋肩頸按摩啦嚇。你好，我哋呢邊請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而家親身試下呢度嘅王牌項目，就係85分鐘258蚊嘅。咁呢個項目咧係做呢一個頭寮啦、肩頸嘅按摩啦。咁咧佢會用啲中藥，咁呢啲中藥咧係呢度嘅特製嘅調配嘅中藥嘅。咁聽講入邊咧有啲滓柏葉啊、當歸啊、何首烏嘅，係可以舒緩呢一個人嘅壓力啊，同埋促進呢個頭皮嘅營養吸收嘅。咁對呢個頭皮啊、油性啊、乾性啊、頭皮痕癢啊、失眠咧，都好有幫助嘅。夜雨蒙蒙就接他，他不理轻盈又从容，风尘一字心如水，柔情似水诉衷情，柔情似水柔情间，灯火阑珊映绰绰，风中情长久时多，梦里花开不曾谢。
闪烁映君处，往事如烟轻轻诉。他用笑容遮风雨，独自笑容摄入世路，柔情似水绕心间，灯火阑珊映射。好啦，咁我做完呢一個85分鐘嘅頭療肩頸按摩之後呢，個人嘅感受覺得係好舒服、好放鬆嘅。咁做完呢一個頭療之後呢，成個人都放鬆晒啦。咁就呢度嘅店長呢，就會親身調教一杯雞尾酒俾大家。咁呢一杯雞尾酒呢，可以有酒精嘅成分，亦都可以冇酒精嘅成分都可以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去選擇。咁跟住呢，就會有呢個糖水飲。咁我當日咧就食咗呢個紅豆沙嘅，相當之唔錯嘅。好啦，咁啊點樣去呢一間店鋪呢？我哋喺呢個國貿站嘅 A 出口，喺 A 出口直行，行到左手邊有條電樓梯，上電樓梯，上咗電樓梯之後轉右，出去呢個金光華廣場。咁我哋而家上咗呢條電梯之後就轉右，咁我哋行出呢個金光華廣場。咁呢度前邊呢，亦都有條電樓梯嘅，我哋上埋呢個電樓梯，轉左，再向前直行，大約行50米。咁呢前邊呢一間呢，就係呢個深圳發展中心大廈噶啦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行過埋呢一個 KTV， 我哋左手邊有間 KTV 呢度啦。咁喺 KTV 前面嗰個路口轉左，咁你就見到呢一間深圳發展中心大廈噶啦。咁我哋搭 lift 上20樓2001室，就揾到呢一間按摩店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呢個視頻就拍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呢，大家可以按個訂閱啦，同埋按個讚啦，同埋留言評論下呢個視頻啦。